望可以利用一啲音樂，利用一啲文字去鼓勵大家多啲去思考，多啲去問問題咯，應該係咁嘅。若拆開心反裏這塊屏障，就怕到出了憤怒爆發惡上。突然間幻想大家而家生活喺非洲嘅草原，大家而家係着住部族嘅衫嘅，咁所有大家嘅係啦，圍繞住大家嘅話題咧，絕對唔會係我哋今日講緊嘅話題嚟嘅，就可能喺嗰邊嗰塊田漢溫飽咁係啊，呢邊呢隻獅子食咗我嗰隻羊喎，即係大家嘅話題突然間會轉晒嚟，所以我覺得係咩土地又講緊咩話題？係啦。我是那親自沒了，便沒照清這面鏡子。你哋首未來嘅歌我聽過好多次，其實都叫坦白，係好有關係嘅。即係你叫啲年青人心裏邊諗嘅嘢，就應該即係唔係為咗包裝啊，唔係為咗包裝，為咗去令到人哋開心，但係要將自己心裏邊真係想帶出嘅 message 話俾人聽。假使不愛，也是愛。即係有時有啲嘢諗唔通，你要諗一個 way out 咧，就係我覺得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坦白啲面對自己。即係你嗰諗嘢嘅嗰個過程裏面，你要坦白啲面對自己先。咁當你做到呢樣嘢，其實你有好多嘢都會睇得通或者諗得開嘅。將心裏緊接埋怨，就怕告知這世界為細節心酸，盡拋開肌膚裏躁動暗住。就怕會識穿我太在意每分寸。來讓我表到給小我，鋪張率性如何？即係我哋只有呢個問題，然之後有呢件事，有呢個景象，就刺激人去諗嘢咯。咁唔係話好似頭先我好勁，即係好認同阿黎斌話，即係唔係話你眯埋隻眼就冇嘢發生咁樣。即係讀書讀得差唔緊要，係最緊要揾到自己嘅 passion， 自己中意做嘅嘢，而 pursue 呢樣嘢wholeheartedly， 呢樣最緊要。藏陰沉浮面，誰人都介意。不惜假皮裝甲，蒙混下去，原來那真似沒了。啲大人或者成長嘅人，好多俾啲價值我哋就覺得你要咁樣，即係食邊隻奶粉，跟住入邊間學校，然之後出嚟咧就揀呢份工咧，你又可能有3萬蚊、4萬蚊，如此類推，你揾咗個供樓嘅一個計劃咁樣。咁啊，呢條係一條路嚟嘅 ，OK， 呢條係一條彌敦道或者英皇道，但係其實好似一定話都俾你知你會成功咁樣，但係其實我哋覺得其實有好多小路嘅風景都可以好靚，都可以係創出一片天。只想清楚，這是我。咁啊，呢首歌可唔可以俾你掌聲？多謝我太太添啦，因為佢寫嘅歌詞。